同學仔，今日我哋做折扣賺賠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個題目，佢就話買一件外套9折，兩件全單再8折，即兩件便宜咗多少元？嗱，我哋之前呢就有一條嘅題目呢，類似嘅，咁但係呢，我個問題係叫你呢去計翻兩件幾多錢，而家唔同咯喎，而家係問即兩件平咗幾多？嗱，呢度呢問你兩件平咗幾多，其實即係話叫你計節省，呢一度節省咗幾多，你慳咗幾多錢，就係平咗個價錢咯。嗱，呢度呢節省嗰條式呢就係定價減售價嘅，咁到底定價係幾多，售價係幾多呢？嗱，首先呢題解你就自己寫，呢一度呢一件外套定價450蚊，而家佢問你買兩件啊嘛。咁所以就450乘2，呢一個呢就係定價，跟住呢就到售價。嗱，我哋要計售價，究竟你買兩件係幾多錢呢？就係450蚊兩件，然之後佢話俾你聽有9折再8折，所以就乘9折再乘8折。嗱，呢一度呢就係售價啦，兩件外套乘9折再乘8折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度係定價，兩件外套嘅定價減兩件外套嘅售價，咁呢度計咗佢咯。嗱，首先450乘2係900蚊，咁跟住呢度都係900蚊，因為都係450乘2啊嘛，都係900蚊，亦都即係900%，跟住乘90%，呢一個呢就100%90%。再嚟80%就100%80%。嗱，你呢一度呢就可以約晒佢啦，淨係呢一嚿喎，咁樣約咗佢，計咗出嚟呢就係900蚊減呢一度呢個價錢呢就係售價，9乘9乘8，亦都即係648。我哋之前有計過呢個噶。嗱，900減648蚊，亦都即係252蚊。呢一度呢係有個節省，慳咗252蚊。好啦，到呢一度啦，咁佢就話呢，書一本定價260蚊，買兩本可減78，即係呢買兩本嘅折扣係幾多？嗱，我哋之前呢有計到呢一度嘅，書一本定價260蚊，買兩本就減78，咁即係買兩本幾多錢？我哋之前有計嘅，嗱，而家就要計買兩本個折扣係幾多？嗱，折扣條式就呢一度，售價除定價乘100%。題解呢度自己寫咗先，咁我哋究竟點計呢？嗱，首先呢就要計售價同埋定價。佢呢度話呢一本書呢就260蚊，買兩本就減78。嗱，咁所以售價呢就係260蚊乘2，因為要買兩本啊嘛，再減78。呢一個呢就係售價，跟住定價呢就係兩本價錢啦，所以就260乘2。售價除定價再乘100%，呢度寫嘅就係咁樣啦。呢一個呢就售價，買兩本減78蚊，呢一個係售價。嗱，你計咗出嚟呢就係呢一個442蚊嘅，跟住兩本呢就260乘2，即係520，再乘翻100%。嗱，陀仔呢度呢你可以約晒佢啦。咁我得出呢一個17乘5%，亦都即係85%，85%亦都即係85折，就係咁嘅啫。嗱，咁所以你睇清楚你究竟要計咩啦，跟住塞晒你需要嘅資料落條式嗰度，咁就計到噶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